早幾日咧喺 Facebook 見到有人話買咗個三角形戶型嘅單位，好多人都話佢擺唔到啲咩家私，真係蝕到褲穿窿啊！揾我哋絕對唔會俾你蝕底㗎，啲岩岩沉沉啲位咧，我哋可以做異形家私，將每一寸地方都用到盡佢㗎。以呢個嘉湖山莊嘅單位為例，見到好多異形位啦，咁我哋睇下點樣處理嘅。呢個位置咧擺普通家私肯定會突出少少邊角，設計師就做咗個鑽石形嘅轉角層架，咁樣個位置就可以利用起身攞嚟擺嘢，仲要係唔會撞到人啊嘛。客廳呢個位如果用成品電視櫃咧，咁呢個位置就會浪費咗啦。咁我哋設計師就做咗個異形嘅電視矮櫃延伸到呢面牆，唔會浪費空間，仲容易打掃添。廚房呢個空間本身就細啦，仲要咁多異形位，一般嘅吊櫃同埋地櫃都擺唔落，浪費空間。設計師就根據實際嘅尺寸同埋角度設計咗呢個組合櫃啦，成組櫃貼牆，真係攞到唔少位㗎。如果你嘅單位都好多異形位，即刻揾我哋維爾立啦。